好，咁依家我就會介紹一下呢張 Avago 升降台嘅使用操作方法。咁就升降方面咧，其實就相當簡單嘅。咁所有控制都喺晒呢個 control panel 度。咁我譬如想升高張台啦，咁我只要將個 control panel 向上拉起，當我嘅手離開嗰時候就會停。降亦都係一樣。OK， 咁喺嗰個 program 裏面其實係可以 set 嗰個design 個高度嘅。咁我依家 set 咗頭先係1米高，咁我只要將呢個 control panel 向上剔2次，佢就會自動升上去 set 咗個高度。同樣地，降低亦都一樣，我只要喺個 panel 度撳2次，佢就會落翻去 default 個高度。咁然之後會簡單講一講點樣設定嗰個高度。首先要將雙升降台設定去想要 set 嘅高度。舉例而家909呢個高度，然之後咧就喺右手邊呢個位置有個掣，撳2次，咁佢就會記錄咗呢個高度。當好似頭先咁樣剔2次，佢就會上翻去default 個 set 咗個高度。